早晨，今朝出發去西雙版納，而家去 check in。今次係坐吉祥航空嘅，早陣收到吉祥航空 send 俾我哋嘅一個 message 話可以去競價去升倉，咁就我用咗佢可以嘅最低價400零蚊一個人，咁就去試下啦。升到就升到，升唔到就升唔到。跟住今朝3點幾收到 message 話升倉成功，我哋會坐 business class 去西雙版納4個幾鐘嘅飛機。而家 check in 啦，帶大家體驗一下好耐都冇體驗過嘅吉祥航空 business class 啦。國內線係 L 啊，定係幾點？需要入錯另外一度，而家去絲滑，仲有攞到乘車券啦！5點半開始喺坐，我哋而家過關應該差唔多。漂移喎佢。早餐時間，今次坐嘅機型係 A320neo， 一部3歲嘅飛機，太好瞓啦！一上機就瞓着咗啦，再醒已經派餐啦。我點咗嘅係中式早餐，阿英點嘅係西式，份量非常之足夠，開吃。食飽之後又瞓着咗啦，再醒就已經差唔多降落啦。坐嘅係第一排，空間非常之足夠，商務艙基本上都坐滿晒啦。有靠枕嘅凳真係非常之好啊，經濟艙都坐滿啦。吉祥航空衷心祝願每位旅客能自信滿滿地踏上新的旅程，找到自己。落機啦，坐得舒服，4個鐘都好快就過咗去啦。已經落咗機啦，競價400幾蚊。如果大家覺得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舒服好多，由頭瞓到尾我冇停過。跟住又舒服啲啦，又個位又闊啲啦 ，service 又好啲啦，嘢食又好啲啦，各樣嘅嘢。如果大家覺得係值得嘅話，都可以試一試。400幾蚊我覺得 OK 啊，都唔係好貴。好啦，我哋開始我哋西雙版納之行啦，拜拜。記得3點。